就係攞個盤裝住嘅瀨尿蝦，唔係羅氏蝦嚇。咁咧呢度咧呢一堆蝦，我哋用咗35蚊，加工費係8蚊，咁啊有咁多啦。再換個角度俾你睇下，幾鬼多，咁啊用白灼嘅最大嘅生蠔，嗰啲蒜蓉幾飽滿幾多，都好食嘅，不過就真係有少少辣咧。但你唔好食紅嘅，你唔食得㗎。係，但係唔關大細事。問題上佢係唔係真正神灣？明白明白。生產出嚟嘅。係。係咯。琴日我食嗰個咧，全部都係渣。哇！好似食緊糖嗰種。呢一個咧係啊，就好似嗰啲罐頭菠蘿裏邊攞出嚟咧，嗰啲浸過糖水嗰啲咧。真係唔同。嗱呢個睇住阿老闆過咗10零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又嚟到呢度，咁啊已經可以證實啦，比我哋上次去嗰個應該叫東區水果批發市場啊，大得多。咧除咗水產以外啊，即係水產嘅三文魚啊、魚蝦蟹嗰啲咧，咁啊仲有凍品啦、肉類啦，上邊有賣肉嘅，咁啊仲有海味啦、蔬菜啦、水果。我哋而家咧就計劃先去買啲水果先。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榴蓮啦。咁如果呢度咁大個市場，榴蓮個價錢咧就應該係比較適中嘅，因為睇情況啦，因為佢有可能係全部夾埋一齊漲價嘅，咪睇下先啦嚇。去到睇完就知嘅啦。於呢度裏邊就應該係水產區域啦，我哋可能會買啲生蠔，咁但係咪生蠔咧？到時再算。通常我哋去市場買嘢都係啦，睇到先嘅。另外呢度咧係可以開車入去買嘅。我早幾日去到嘅清河市場一樣啊，咁啊感覺上咧呢度好似又再大啲，實在誇張。邊咧就賣水產嘅，即係三文魚嗰啲啦，一行幾多？係呢度水產。似乎咧我見到有個仲寫住香蕉區，即係賣香蕉都有一個區域嘅。冇錯，真係呢度咧就係香蕉區啦。香蕉街開始見到應該就係榴蓮啦吧，嗱一箱箱嘅呢啲咪榴蓮啦，賣埋椰子嘅啦，咁啊絕對大過我哋上次去到東區嗰邊嗰個啦。就中山呢度咧，將啲區域分得好得意㗎嚇，每個鎮就梗係有自己嘅名啦，但係咧佢就分東南西北區嘅榴蓮，勁喎，呢啲就靚喎，佢有少量裂開都唔算裂開嘅。但係應該就唔算樹上熟，呢邊呢啲咧就已經係熟咗裂開咗㗎啦。38一斤。哦，呢個38就最貴。邊呢啲就23蚊一斤。有啲咩選擇咧？都係裂咗細隻啲。細隻嘅係巴掌金枕。嚇？金枕即係泰國咯。泰國定係？唔係泰國嘅，有啲係。有啲未必係，都係泰國嘅。但係就開咗，裂開咗，23細隻。魚翅咧，佢都係好薄皮，我哋就係要呢種感覺。如果大佬再平啲，嗰個皮厚都冇用啦。呢度啊更多啦，哇幾多人累住喺呢度買，圍住咁樣買。咁同埋我見到呢啲應該都係泰國嘅，但係咧係會有裂口咯。咁啊，如果用馬來西亞觀眾嘅標準咧，呢啲啊真係唔買得㗎。至於我哋咧，冇辦法㗎，係啊，又中意食喎，又唔想買咁貴喎。咁同埋咧，唯一一個好處咧，佢就開裂咗少少咧，你就睇到佢裏邊有幾薄咯。24蚊一斤呢度係，嗰啲就19蚊。佢呢啲啊，但會唔會裂得太厲害咧？有啲係啊，呢隻可以啊。真多人啊！佢哋都係好中意食榴蓮。今年冇得食荔枝，就食榴蓮咯。觀整個批發市場咧，呢度最熱鬧。26蚊8一斤，連殼㗎嚇。咁啊，老細係會幫你開埋嘅，但係你自己翻去開都唔係好難嘅啫。呢啲係小啲就23。呢邊咧就主要賣橙居多啦嚇，荔枝都見到有好多。咁其實荔枝嘅價格比想象中平啊嚇，因為我已經知道咧，今年嘅荔枝係唔會平，一來雨水咧，二來細年啦。咁我哋見過係16蚊都見過有咯。但係咧，而家係啱啱新上市，通常新上市啲水果咧，本地啊唔講榴蓮啊，都係會比較貴。咁荔枝都係嘅。
還好啦，仲有哈密瓜賣添。不過咧，成箱買。呢度咧仲有大樹菠蘿又係好食㗎。咁啊有好多嗰啲無牌小販啊嚇，真㗎。咁佢哋會嚟呢度買個大樹菠蘿翻去，咁啊擺架單車尾，咁啊有人嚟買，咁咪買咯，係咪？咁都揾到客食嘅嚇。荔枝咧，大多數都係海南島運過嚟嘅，嗱就係咁樣一箱一箱包住，咁啊裏邊可能會有少少冰塊啊保住溫，咁樣就送到過嚟廣州㗎啦。個運費都唔平㗎，但係路橋費就唔使錢，就淨係俾汽油費啦。荔枝賣海南荔枝，10幾斤喎，7蚊半，200蚊呢度。就同大家睇過啲荔枝批發價啦，7蚊半。不過咧，你要成箱買先得嘅。咁咧，如果荔枝我講去到零售嗰度啦，就算先頭嗰啲墟16蚊，頂籠俾你講到15蚊嘅啫。但係就剪枝呢啲就連枝嘅，呢面又係16都已經係最平㗎啦嚇。係啊，其實7蚊半，老婆又話都可以㗎喎。話再平啲就12蚊買啲都得㗎。糯米糍都有，妃子笑又有喎。6蚊半就係批發價，嗱成箱見得晒嘅。嗰度係12蚊。海南糯米糍，荔枝咁平嘅，我哋咧又忽發奇想唔買榴蓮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榴蓮其實唔平，好老實講嚇，但係荔枝就真平啦，7蚊半一斤。咁啊，我哋咧又會買啲翻去俾我個女嘅外婆食嘅，咁啊唔係我哋食晒嘅，咁啊個女又放假，咁啊趁住咁平，今年冇乜幾可食㗎啦。7蚊半又都可以嘅，要一箱買，咁我哋可能會喺外邊買完生蠔再開架車入嚟買咯。仲有掛綠添，掛綠就一定有增成。幾錢斤啊？13，哦，13蚊一斤。個多方考慮咧，我哋決定咁嘅。依家咧就去買荔枝，唔買榴蓮啦。榴蓮咧搏唔過，叫做你平嗰啲19蚊嘅都係好烈啦，同埋我聞過冇咩香味。大多數都係正常嘅，同市場一樣價，又冇咩必要。但係荔枝又唔同啊！荔枝我可以試過先買噶嘛，比係啦，比喺市場買足平1倍。嗰個真係批發價。咁我哋而家就過去買荔枝，揸車去買荔枝。其實先頭咧，我哋已經喺裏邊睇過㗎啦。咁啊有幾箱咧，有幾檔啊，已經睇啱嘅。你一定要行到篤嗰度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因為太重，我拎唔到嘅啫。榴蓮又再睇過啦，就正如好似先頭所講，唔係好冇咩價值。係啊，冇價值。你買佢2個榴蓮啊，佢嗰個嘢稱起24蚊一斤，一個榴蓮140幾蚊啦。係啦。我買一箱荔枝又係大概200蚊左右，係啊，210、220。買2個榴蓮等於一大箱荔枝30斤荔枝啦，食到飽啦，食到你傻，而且荔枝仲好食過榴蓮噶嘛。係啊，荔枝試過，其實荔枝可食率其實幾高啊，唔好買啲咁。我計純好食嘅程度，喺呢度轉咗啊！荔枝芒果係好食過榴蓮。係嗱，嗰度有生蠔賣啦，已經。呢度轉咗，冇錯，係啦，個個都係開車入去買嘅。不過由於太遠啦，我哋決定都係開車入去。好重啊！點攞出嚟啊？30斤。我哋先有睇過呢幾檔榴蓮㗎啦，都係嗰句啦嚇，搏唔過。嗱，我哋咪睇過呢檔榴蓮咯，係咪？爭啲捧去埋單嘅啦。不過諗下都係算，聞過又好似唔係好香。咁啊，都係買翻荔枝好過啦。啊，呢度超墟冚啊！咁同埋又話今日會狂風暴雨，暫時個天仲係有熱頭嘅。哦，前面就係我哋買荔枝要去買荔枝嘅地方，一個步行街咁樣嚟買水果嘅，哦，幾勁！呢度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邊檔啊？先係有個阿姨，同埋呢度啲老闆好多都係講粵語嘅。都係有講普通話嘅嚇，即係起碼溝通得到咯。個多方考慮，
都係買咗啦。咁啊老細幫佢打緊包，因為我係唔知幾錢，因為我要守住架車，同埋咧因為呢度比較繁忙啊，啲交通好多車咧中意停低就停低嘅。我咧部車仔細都係停喺路邊嘅啫。啊，對面有車過，呢啲咧就喺度卸貨。嚟到呢個水產批發市場啦，咁啊嗰度咧賣水產嘅，呢度賣水產。我啊好想買蠔嘅，咁但係都係嗰句啊，好似先頭買榴蓮咁，要睇品質、睇價錢。蟹都可以，咁啊主要係想食蠔咯，因為上次我哋去過板湖嗰度食酥炸生蠔係好好嘅。咁同埋咧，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差唔多11點，我哋要快少少，因為翻酒店退房㗎啦。咁啊11點啊要退房，12點啦最遲。咁啊要走㗎啦嚇，我哋快手啲。度應該係賣蝦嘅，有啲瀨尿蝦、基圍蝦都靚。58，超大隻。蠔油膏58。58啦。個袋都合理。九翅蝦呢邊就，哇，3萬。咁啊呢檔全部都係蝦嘅，貴啲啊！羅氏蝦真大隻，又繼續係賣蝦，呢個都好似係九翅蝦，定唔知係黑虎蝦咧？睇唔出，但係羅氏蝦就好容易睇得出嘅啫。就賣生蠔嘅，全部攞水養住咁樣運到過嚟，呢啲洗乾淨㗎啦。生蠔咧喺呢邊開㗎噃嚇，聽唔8蚊一隻，1斤係嘛？係啊，1斤。8蚊左右一隻，差唔多到。哦，好細呢度嘅，咁我哋啊揀大概8蚊一隻，咁啊要半打定係一打？要6隻左右嚇。夠啦。我哋咧就俾咗50蚊，咁然之後咧嗰度有6隻嘅，即係平均一隻9蚊幾、8蚊幾、9蚊咯。係啊，句號嚟嘅，樣板啊已經開咗啊，老細清洗乾淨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開就梗係快啦，我哋開咧就要去醫院嘅。開完之後試過咧開好勁啊，大隻。係啊，我哋去加工海鮮有幾大隻？哦，超大！今日咧係節假日啊，星期6嚟嘅，咁啊所以咧市場其實都好多散客㗎。不過同埋咧，我真係想買啲羅氏蝦試下咯。先頭嗰檔貴啊，但係都係50蚊一斤。咁其實都唔係話不可以考慮嘅。蝦咧細隻都好和味嘅，但係睇情況嚇。先頭58就貴啲嘅，細啦係啊，等陣食唔使冰啊。呢度啊賣蟹嘅奄仔蟹冇寫價錢，唔食啦，太貴。睇翻羅氏蝦啦，係我哋不是太喜歡，但係呢度亦都會有好多嘅小龍蝦、硬殼。有膏幾錢啊？有膏到55。我有膏55，冇膏啊48。我寧願有膏好過啦。係啊，有膏稱一斤。一斤夠啦。係咗蝦啦，60蚊，好差唔多啦嚇。60蚊有一袋，老細呢度都有好多生蠔嘅，大中細都有。睇埋蟹，啱就買，唔啱就算數啦。咁啊，亦都要考慮埋女兒，因為咧佢冇陪我哋嚟嘅，要喺屋企讀書。另外仲有好多魚啦，一應俱全，正啊！係攞32蚊，好大隻喎！呢種係呢啲要殼薄啊嘛，個殼薄哦，係海螺嚟㗎嘛，海嚟㗎，海貨。咁啊整斤。好啊，要1斤試下，咁難得嚟到呢度見到，要1斤夠啦，老細。係差唔多啦。此之外咧，呢度咧仲有新鮮海膽喎嚇。咁至於我哋咧要俾錢就35蚊嚇，35蚊。成盒過喎，45蚊一盒。一盒半斤，食唔晒放急凍就得，放急凍1年都唔賣好多私房菜，好多都係咁咯。哦，餐廳都係喺度攞貨。餐廳一個炒飯，碗飯佢炒3-4次，有屋企人食嘅話，一半落去已經夠晒。個海膽係運過嚟又開咗啦，老闆話可以擺雪櫃一段時間都得。咁啊咧，等我幫你攞啦。得再平啲咧，呢度仲有15蚊一份嘅生蠔。嗱因為咧每個人嘅標準都唔同，咁啊有人想食平，有人想食貴，咁起碼有得揀啦。仲有咁樣呢啲開好嘅生蠔，
者咧雞子同生蠔咧一齊煮咧，據說係好好食嘅喎。不過咧我就未食過啦，但係我亦都係唔會食嘅。有密集恐懼症就唔會食。呢啲叫竹蟲，好大喎，市場都幾好啊，行得幾舒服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係批發市場啊，所以地下咧肯定係會有積水啊。同埋呢度係賣鱷魚嘅，已經斬開咗劏好咗㗎啦。時間都唔早啊！我哋而家咧要翻去酒店退咗間房先。咁至於究竟係去板符啊，定係酒店樓下啦？咁到時先講啦。睇下酒店樓下嗰度咩環境咯。如果坐得舒服嘅，其實都唔使咁辛苦專門揸車，因為我哋要買所有嘅嘢都買齊啦。咁啊，順便咧帶大家睇下我哋啱先買嗰個荔枝係點樣樣嘅。停車費4個8。又經過半個鐘頭車程，而家已經係12點半㗎啦。咁我哋咧就嚟食中午飯啊嘛，海鮮加工車先頭買咗嗰啲咧。咁我哋會喺呢度加工嘅，係一個咩地方咧？呢度叫13頃水閘。咁啊據說到夜晚黑係會更熱鬧。先頭我哋有諗過喺酒店樓下嗰個餐廳加工，但係嗰個餐廳咧就好貴。咁啊價錢唔係好適合，既然都開車嚟到啦，不如就行遠啲過嚟呢度食啦。仲有好多海鮮賣嘅，嗱呢啲蜆啊、螺啊，各種都有。我哋上次都喺度買蟹嘅，呢度仲有荔枝賣，係啊，仲未講荔枝添，等陣先講啊。前邊又有蠔，呢度又有西瓜。咁我哋加工海鮮咧就要睇下揀邊間嚇，睇下前邊有冇。如果冇咧，可能會過翻去嗰度加工嘅。係上次食過一次都幾好。隔離係黃沙蜆，早排食過，要啲花甲，呢啲係花甲嚟嘅咩？係啊，咁靚嘅。買斤咯。好啊好啊好啊。17蚊啦。17蚊，大概2斤到啦嚇，呢度就咁啊，應該係買夠啦。咁啊，呢個花甲咧，又係嗰啲買貴過平過加工嘅嘢食嚟㗎啦。又見到竹蟲啦，大量嘅小龍蝦，而家真係好多小龍蝦，蝦啦各種都有。上次買過啦，係幾好嘅。田雞啦、黃鱔啊，呢啲應該係泥鰍嚟㗎吧？海草啦、螺啦，實在夠多。大嘅羅氏蝦超大超大，問完價呢度仲平過我哋啱先頭喺市場買嗰啲添。係咯，都係咁噶啦嚇。呢度仲有個半戶外大排檔，其實上次已經想試噶啦。等我睇下咩樣先，呢度有冇加工㗎？哦有啊，嗰度寫住海鮮加工啦，係嘛？呢度
咁樣嘅喎，坐喺半湖過程啊，都唔使稱，哇好平！嗰啲生蠔咧1蚊一隻加工費，咁然之後白灼收8蚊，好似最貴係炒啊，定收10蚊定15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再要多一個炒粉，同埋要啲蔬菜咁嘅。咁啊，燒茄子其實都可以嘅，燒茄子好啊。咁啊要燒茄？燒茄啦，係又得㗎。香港喎，對面係人哋養雞嘅，呢度咧就係餐廳，太子爺仲喺度打緊機添，好認真嘅。然之後呢邊咧就做緊工程，咁啊遲啲會舒服啲咯。哦，呢老婆嘅意思係咧，呢度平好多，係啊，我啱先講過，呢度加工費咧就好平，平到我都唔記得幾錢，佢係1蚊咁啊，1蚊整啦，1蚊一隻生蠔啊，燒嘅，咁啊仲要有。你攞嚟佢有一份計都20幾蚊一份。係啊，嗰度加工費都俾成100蚊啊！呢度嗰度淨係加工費都同黃沙咁嘅價錢。呢度咧，我哋再叫埋其他嘢食，就可能同嗰度差唔多啦。你開車嚟，你加埋油費都值。咁我哋開電車就平啲啦。係啊，但係條路好好開啊，好舒服開車啊，就咁擺住喺度，跟住一直行就係啦。就係攞個盤裝住嘅瀨尿蝦，唔係羅氏蝦嚇。咁咧呢度咧呢一堆蝦，我哋用咗35蚊。加工費係8蚊，咁啊有咁多啦。再換個角度俾你睇下，幾貴多。咁啊用白灼嘅咧，我哋去酒店樓下嗰度係15蚊，呢度收8蚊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買羅氏蝦嚟呢度買好啊？嚟係啊，買羅氏蝦嚟呢度買好啊。先頭都已經急咗啦，靚都靚，抵都抵，但係咧呢度再平啲。呢度平啊，買羅氏蝦。哦，好熱啊！咁啊都係同樣都係有膏嘅，附近有蝦場同埋抵好多呢度羅氏蝦，因為你嗰個北京市場啊，再過多手。呢度抵啲，係啊。咁啊，既然去到，買埋啦，爭少少啫。如果食得多嘅咧，就過嚟呢邊買啦。靚唔靚啊？幾靚羅氏蝦，正啊！哇，正啊！超正啊！超刺激啊！咁樣喎，呢個殼嚟啊，好好味啊！有嗰種creamy 啊奶油嘅味道啊，超正！呢個仲話要留翻啲俾個女喎，唔使食完擺喺台面啦佢，非常好呢個羅氏蝦，今年食過最好嘅。咁係嗰個羅氏蝦今年都係第一次食嘅啫，帶膏嘅講到明，咁啊睇住佢係帶膏，呢度再平啲喎。哦，呢個唔錯，又有鉗。咁啊接落嚟試下呢個先頭買咗17蚊，咁啊老細話炒係好似話10蚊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，真係啊嚇。不過咧呢啲咧就通常都係貨平啊，加工啊貴少少正常嘅。仲有呢個貓眼螺，貓眼螺買咗幾錢啊？一間35蚊。食過？係35蚊。哦，咁唔係羅氏蝦60，啱先我記錯啊。激死嚟嗰個嘢。呢個係呢個35，咁啊羅氏蝦60，更正翻啦嚇。所以你喺市場買咧就加工應該都係收8蚊嚟㗎啦嚇。咁啊係35蚊，呢個更正翻嚇，50蚊買蝦，咁啊8蚊加工，呢個咧就賣17蚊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咁肥嘅，咁我哋嘅主食咧係叫咗炒河粉係嘛？同埋咧大排檔好似咧有一叫啊老闆要有幾辣哦，仲有呢個，哇呢個勁啊！呢個係使咗50蚊，呢個都係50蚊。其實呢度加工費真係抵啊！加工費1蚊一隻，係啊。如果買咗，你可以過嚟呢度。搞到咧呢個我都唔想食啊！唔係呢個本地蜆啊！呢個本地啱啱我哋入嚟嘅時候買嘅。呢一種係本地啊！佢哋呢度都有燒生蠔嘅，你都可以喺呢度買。我哋啱先經過，咁啊梗係買埋佢啦。好食啊嗰個。河鮮嚟啊！係啊，河鮮。接落嚟我啊試下生蠔先啦。揀隻細啲嘅，有個問題咧，呢度風太大，要攞隻螺嚟晾住先啊！等我食隻貓眼螺先，食完之後咧攞個螺嚟晾住呢個碗咯。咩嘢？我即係老婆意思話嗰個貓眼螺佢係甩咗啲肉出嚟。佢話：點解會得個殼嘅？咁唔係，因為睇住佢冇理由噶嘛，係咪？嗱，剝出嚟咧就咁嘅，咁啊下邊呢部分應該唔食得噶啦，就係食上邊嗰部分嘅。應該唔得吧？我仲有芥辣豉油添，埋老闆供應咁嘅喎，呢個啦芥辣豉油。
啲肉係好實嘅，呢個唔知食嘅。啲肉好緊實嘅，唔算太爽口，係啦，好咬口嘅，新鮮嘅係。我哋上次好似喺邊度食過啊？但係就細隻啲咯，今次係大隻嘅。有冇食過？有食過一次嘅好似。係嘛？我叫咗一個茄子同埋炒河粉啊嘛。我啊試下呢個，炒河粉，呢個就炒河粉啦，咁樣嘅炒法嚟嘅噃，10蚊嚇呢碟。呢個等一等先，迫不及待試下生蠔。我咧先試下呢隻係細隻啲，哇好嘢啊！就係咁啦。嗱，上邊咧就有啲蒜蓉，咁個蒜蓉係店家提供嘅。老闆咧啱先買嘅時候咧就幫我哋開埋，因為圍到平均一隻10蚊左右，即係連埋加工費啊嚇。呢啲又唔怕組裝啦，係咪？先頭呢隻生蠔咧，我已經揀咗最細嗰隻啦。哇，要分2次先食。同埋之前咪講過話，食生蠔唔好買咁大隻，其實唔係，都得呢度大隻都得，係啊。同埋咧，老闆呢度處理都好，佢哋啲生蠔咧，咪要落啲蒜蓉啊咁去整嘅，唔算話好油膩。其實我哋好怕好油膩嗰種㗎。好滿足啊！想緊呢個，搞到我又想試下嘅，試下好好啊呢個。佢話唔好點豉油喎，又試下先。我哋去過咁多個地方食海鮮咧，南沙係固之係其中一個，但係南沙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其實佢啲海鮮過於單一，都係要好似嚟到中山呢度咁樣，你要第度買攞過嚟嘅。佢要叫你點多一味餸，其實嗰味餸唔平嘅。嗰味餸唔平，呢度就唔使嘅，呢度就係啊，中意乜都得。哇！咁同埋咧，哇嗰個嚟嘅，嗰味餸你至少都係咩嘢？嗱，你呢度你呢啲10蚊，嗰個炒粉就10蚊咁樣。仲有呢個都嚟埋白灼都係8蚊，呢個係燒茄子，蒜蓉燒茄子。加工費唔使好多。2斤以上就會稍為酌情加翻少少錢，係嘛？試下生蠔啊，非常之好。超正喎！正到大嘅生蠔。係啊，好食啊！我試下個炒粉，炒粉咧我哋叫佢俾少少辣嘅，咁啊叫做食個飽肚嘅啫嚇，咁嘅個炒河粉，我都仲未食，好熱啊！等一等先，夠晒新鮮，睇下夠唔夠鑊氣，仲未食啱啱先，好熱啊！佢咧，我以為佢係嗰啲薄嘅優粉啊，佢又唔係喎。雖然你知道做手工粉，咁同埋咧，佢係有，佢應該係嗰種咧開出嚟嗰啲粉嚟嘅，即係原先係硬嗰種嚟嘅，咁又幾好嘅，同埋好辣啊！哇，個炒河粉好辣啊！好辣咩？叫個加辣。加微辣。又幾過癮嘅，處理嗰啲辣其實都幾辣下嘅。炭燒梗係啦。如果你話攞嚟啊，就咁樣灼咩啊，縮晒水。如果係灼嗰啲冇晒啊，有幾大嘅貓眼螺。不過呢就好似大隻嗰啲啊，下邊呢部分啊取走咁樣。咁我啊再點多啲豉油啊，都好老實講啊，都幾硬啊。嗱呢個其實好餓，今朝食得唔係好飽啊。今朝冇食粥啊，嗰啲主食啊。呢個咧就當地買嘅，而家我面前呢一個咁啊都 OK 多肉嘅嚇，都新鮮嘅。好辣係嘛？炒河粉。9蚊一斤呢個係，同埋啲肉咧唔算話好死實實好硬嗰種啊。哇！有啲辣喺度。佢啲醬汁咧就冇話好重芡嘅，老細呢度講到最滿意咧都係生蠔同埋個蝦，我揀隻大啲嘅。有膏嗰啲，呢個有冇膏咧？呢個好似有。另外咧，遊客亦都越嚟越多啦嚇。咁啊，呢度咧係咩地方啊？板湖13徑水閘，咁佢係一個水閘，外邊咧已經係西江嚟嘅。咁呢度從幾時開始興起旺起咧？其實就係疫情嗰陣，邊軌道都冇得去。當時呢度喺社交媒體係好受追捧嘅一個地方嚟嘅。當時好多人揸車專門過嚟呢度食海鮮，然之後咧因為當時疫情啊嘛，車冇咁多啊嘛，而家係成日塞車，好鬼煩嘅。
咁啊，但係過到嚟都好，而家見到佢哋咧都仲有啲工程做緊，可能以後咧仲會擴建。咁啊，事實上咧，佢哋啲海鮮咧係真好食嘅。呢個咧9蚊雞一斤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哋今朝食早餐嗰度咧，去市場方便咧。如果唔係，我哋真係去板湖應該買到嗰啲咧，同呢個價錢唔會爭太遠。呢個羅氏蝦真係超正！哇，你啊，嗰啲膏咧係好 creamy 嘅，係啊，我只識用呢個形容。喺呢度食嘢有種感覺咧，就好似去到泰國咁啊！喺外邊咧仲有椰子賣啊，係啊，椰子啊，椰青嗰啲啊，咁啊真係好似去泰國咁啊！同埋呢個粉咧辣嘅，泰國嘅係食啲辣粉㗎嘛。咧有啲煙燻嘅味、焦香嘅味。我喺度食緊佢嘅生蠔，係咪要留翻2隻俾個女啊？是但留啦，最好食嘅生蠔。個粉都幾好，辣得嚟啱啱好，我接受到。呢個係好滿意啊！個老細話咧都係硬殼嘅，咁多隻之中咧，我發現就有呢隻係軟殼嘅咯。但係都係裏邊啲肉咧，呢部分係蝦身啊，啲肉係好飽滿。通常咧食呢啲羅氏蝦、大頭蝦咧，其實個蝦身係冇乜肉嘅，咁但係就係會好爽嘅。佢呢個咧都爽嘅。咁啊食咁多蝦裏邊咧，我最懂咧就係食羅氏蝦啦，同埋我最中意咧，亦都係食羅氏蝦嘅。嗱呢隻咧就麻木啲啦嚇，咁嘅喎。一樣係咁 creamy 嘅喎，哇，好正，好正呢個就。我試下呢隻最大嘅生蠔，嗰啲蒜蓉幾飽滿幾多，都好食嘅，不過就真係有少少辣咧。唔係你唔好食紅啫喎，你唔食啊？其實都接受到啊嚇。因為老婆開始食嗰個茄子啊，一定好辣嘅。再睇下呢個幾大隻生蠔，哇！睇幾勁，幾誇張。要分2次食啊！哇！擺翻低先。哇！好正。真係唔知點樣落口喎，咁樣夾起咬呢部分先。好食啊！一個，你可以撇開少少個扒辣嘅。呢部分咧就食到嗰個蠔嗰粒瑤柱啊，咁啊點埋啲汁，跟住咧到呢部分，哇！好多人話咧食生蠔咧最緊要係呢部分，好似食雞子咁啊！要分幾啖先至得㗎呢個，一啲都冇渣嗰種嘅，唔似我哋有一次喺南沙個老細叫我哋買啦，咁見個老細都幾老實啦，咁但係好平嘅。買完咧就吹走咗啦。稍為咧一啲都冇渣，超正！你真係識食啊！我試下呢個咧就要攞個筷子咁樣捲，係嘛？如果你呢度篤都食得到嘅。好食啊！好食，佢用啲油好好啊！嗰個咧對啲油嘅要求好，嗰啲茄子冇味㗎嘛。嗱咁樣整起佢，呢啲咧叫咩咧？平民版嘅燒生蠔。我哋又有生蠔，又有平民版燒生蠔，就係茄子啊！哇！攞嗰個生蠔煎翻住佢，炭烤味好過癮啊！係啊，佢會有一種炭烤味，同埋咧。我哋喺其他地方咧，譬如話南沙咁，其實佢係好少餐廳可以用得到炭嘅，環保啊嘛。咁嚟到呢度就冇所謂啦嚇，講明係炭烤嘅，好好嗰種炭香味咧。同埋佢哋唔興攞啲羅氏蝦去炭烤，我試過一次喺芭提雅食過一次羅氏蝦炭烤，哇，正到不得之了！佢又唔會喺裏邊乾晒水嘅喎，真係好，唔知幾時可以再去喎。係芭提雅。嘢又係攞嚟烤嘅。
啊！我之後喺啊沙灘邊定咩喎？仲記得嗰次去咧，唔知點解啊嚇！一上飛機之前我就牙痛，好痛嗰陣，一路痛到翻嚟廣州，一落地就唔痛啦。啊，真係得意，可能緊張啊個人。去嗰度買藥都冇用，咁但係呢啲嘢食係真好食㗎。嗰次應該係我哋去到泰國咁多次裏邊咧，食得最多好嘢嘅一次，尤其係嗰個喺芭提雅海邊，喺要坐嘟嘟車去嗰個海底市場嘅，係啦。去海底世界。海底世界唔係海底市場，海底世界。咁然之後咧就海鮮市場。海鮮市場，我哋住喺當時係坐亞洲航空，跟住去到芭提雅嗰個機場降落咁嘅，一路食蝦一路講啊。咁然之後咧就發現有嗰個海鮮市場好出名嘅。佢哋啲做法咧係好特別㗎。絲堪又係烤嘅，螺絲蝦好多都係烤嘅，好少係烚嘅。咁然之後咧就一家鋪頭擺喺度，咁啊佢俾個 number 你，然之後等好耐㗎噃，唔係話一陣就得㗎噃。咁然之後咧就喺個 food court 嗰度，其實都唔叫 food court，一個露天嘅餐廳啊，嗰個地方啊，半戶外地方咁樣嚟食，好好食嗰次。可惜牙痛，唔知有冇機會再去。如果咧，因為泰國咧，其實我哋去過好多次㗎啦。好玩歸好玩，但係咧其實冇話再想去，但係唯獨咧就得呢個地方係芭提雅呢一個地方咧，再有機會我想去。都唔係啊，而家咁方便係嘛？但係哇，呢個勁啊！懶得出去咁樣。呢個勁啊！呢個有高嘅喺度講緊。哦，你睇下，喺度當回味下先啦，就食飽飽啦，真係。你話想食生蠔剩翻2隻俾個女，呢個咧就俾我食晒啦。呢個真係幾好，佢唔會太多油，有時候咧燒茄子好鬼多油嘅。咁然之後呢個貓眼螺咧，應該可能會係佢又平啲㗎，真㗎嚇。我哋又抱住試下心態嘅，係，所以淨係要一斤，真係銀啲，呢個係真嘅。咁啊至於螺絲蝦咧，忍住手唔食嘅啫，留翻啲俾個女啦嚇。呢度食。咁啊呢個食晒啦，應該都。係咪仲有啲？仲有啲。啊，仲有少少執埋俾個女，今晚炒飯食啦嚇。食飽飽最終埋單啊！生蠔6蚊。白灼蝦8蚊，白灼螺8蚊，炒螺即係呢一個啊，呢個加工費係最貴嘅啦，15蚊。跟住剩低嗰個炒粉同埋茄子20蚊，最終俾咗57蚊，勁啊！我哋啊酒店樓下嘅。樓下就冇兩樣加嗰啲炒粉麵咯。呢個貴啊！生蠔貴25蚊，好似佢開價係嘛？25蚊個生蠔。佢話你幾多隻啊？咁啊6隻。我哋當時已經買咗，我半打啦，咁佢25蚊啦，收翻你冇25蚊。佢基本上就係個餸都要加都係十幾咁咯，白灼係啊。除咗白灼係15咋。白灼15最平。係，你嗰度冇辦法。咁啊，連呢個貝你都冇辦法再叫噶啦，到時如果喺嗰度食就。嗰度咧，你買嘅仲加工費仲貴過買嘅。係啊，去到夜晚，相信呢度咧會更為熱鬧嘅，坐得都幾舒服嘅。嗱，外邊咧都確實係有好多遊客來來往往嘅。先留坐喺呢度附近食啦。如果咧繼續往前行咧，呢度仲有啲飲下豆腐花啊、椰子汁嘅。咁唔算話勁平嗰種咯。咁但係遊客都係咁噶啦。你要平梗係翻屋企樓下嗰個士多先至平啦。咁啊呢度咧嗱又有椰子、椰青啦、冰凍嘅綠豆沙啦，各種都有。咁行到盡頭咧就冇路㗎啦。8蚊喎椰青喎，咁啊要一個飲下啦，我哋真係要。哇！正喎，有凍椰。仲有冰凍椰青啊！我原先都以為好貴，原來唔係8蚊，我都唔敢問你知唔知啊？根本唔敢問幾錢啦，俾錢先。有凍㗎喎，你。係，仲要有凍㗎喎。一個椰青8蚊，啱先問咗個老闆娘啊。老闆娘話咧，呢度啊夜晚4點鐘開始啦，就最為熱鬧嘅。晏晝係晏晝，咪中午都有嘢食嘅，外邊都有餐廳嘅。如果係天氣勁熱嗰陣，咪坐餐廳咯，等陣都會帶大家去睇下。仲有好多椰子嘅嘢食喎，海南椰喎，應該會貴啲嘅。後邊就嗰個應該叫椰子奶蛋啊，唔識。又幾好玩！我哋上次嚟嗰陣咧，我都唔記得係星期幾嘅嚇。總之係疫情咧，成條街咧咪都有生意嘅。但係嗰種感覺咧就係，終於揾到個地方，好開心啊咁。至於今日咧，
就叫做遇上都算好日子啊。其實如果我哋唔係趕住翻廣州，傍晚嚟到都幾好嘅，同埋幾有泰國嗰啲感覺啊，都有嘅。離開中山去到係好南邊嘅啦，而家。係我哋先頭住嗰個地方咧係市區，哇幾鬼多人，幾鬼多車。先至有呢啲地方嘅。咁樣嘅喎，仲有造型嘅喎，呢個椰子呢個飲罐。先頭咧咁我去洗手間，其實已經見到呢一個。咁咧老婆咧成日話：唔好飲咁多呢啲嘢咧。咁我問我都唔敢問。原來8蚊啊！佢都想買，因為辣啊嘛。早知先頭咧喺食海鮮嗰度咧買一人一個，超正啊！8蚊啊！嗰個有菠蘿。嗯。呢度又買個菠蘿啊！老闆話係神灣菠蘿，我信㗎，因為呢度好近神灣啫嘛，17蚊半，老闆仲會幫我哋批埋添。老闆話咧個菠蘿咧一定要神灣菠蘿啊，一定要上邊有條棍咁樣長啲先得嘅。咁啊叔叔就會幫我哋整埋。神灣菠蘿就唔使浸水嘅。神灣菠蘿唔使浸水嘅，即時可以食嘅。即係呢隻就唔使浸，唔使，即時可以食得。咁啊揸住咁樣咬。佢浸鹽水嗰啲肯定唔係神灣菠蘿。係真係好甜。嗯。你試下嚟。就一人一半。哦，叔叔仲同我哋4塊添，分開，勁喎。仲有小朋友都想食啊。哦，叔叔幫我哋分開4塊，我哋揀咗個大隻嘅，有啲細隻嘅，大概都係要10零蚊都要嘅。分大細事㗎。係，但係唔關大細事。問題上佢係唔係真正神灣？明白。生產出嚟嘅。係。覺得嗰個外皮咧特別黃㗎嚇，我就攞一塊試下，哇，幾正！包甜嘅好都可以食下，冇問題㗎。一隻啊，冇1斤啊。真係好甜。有啲2斤咁。好甜咪買得過。係好甜。中間我未食過咁。中間嗰度咧又冇渣嘅。心都可以食。嗱，就係我揸住呢部分食唔到嘅。好鬼甜。好甜啊！使唔使買隻俾你阿爸阿媽？唔使。唔使啊。有。我哋啱食完咁多海鮮，食過呢個好啊！真係好正。同我哋市場話5蚊嗰啲。我哋琴日買嗰個根本就係呃人嘅。又嗌神灣菠蘿。係啊，嗰個運過神灣的菠蘿係貴啲嘅，靚啲啊嘛，係咪？係咯。琴日我食嗰個咧，全部都係渣。哇！好似食緊糖嗰種。呢一個咧係啊，就好似嗰啲罐頭菠蘿裏邊攞出嚟咧，嗰啲浸過糖水嗰啲咧。真係唔同。嗱，呢個睇住阿老闆切㗎啦，同埋呢隻咧。我以為咁大隻咧會好多渣，一啲都冇啦，大家見佢啦。哦，呢個好啊，真係。不過唔知買唔買到正宗㗎？係，最怕買唔到正宗，就好似買榴蓮咁。哇，好好食，真好好食，係啊。完全唔同啊！中間就係咁樣樣嘅。平咗2蚊啦。其實喺酒樓嗰啲可能都係賣10蚊一斤，但係酒樓嗰度我話得一個5個。佢香同埋甜，仲會咧有一種咧，好似嗰啲糖水發酵過咁嘅味。我諗咧。腍啊！講笑咋嚇！我諗咧，如果而家吹波仔食得太甜嘅嘢，係會過線嘅。我諗而家係會過線嘅。哇！好好食，真係好食。成個都食得到，可以食到嚟綠色呢部分，果然係好。17蚊半4塊，呢度係嗰1/4。我成日講咧話我食過最好嘅菠蘿咧係喺菲律賓嘅。咁咧到今日咧就要改寫。菲律賓嗰啲係真係好嘅嚇。係好靚，但係咧神灣菠蘿好過菲律賓嗰啲，而且唔係好少少，係好好多添。哇！真係腍㗎喎。我呢度仲賣荔枝，同我哋今朝喺嗰個市場見到個一模一樣，邊檔我都記得啦。今朝我哋見過嗰隻箱呢度出現翻都唔出奇嘅。後咧仲會見到有澳門嘅車咧，款車好得啲喎，喺國內見唔到喎呢款車。呢個係咩牌子啊？呢度咧就係13頃水閘啦。咁嗱，前面咪就個水閘咯。喺呢度出去咧，其實就已經係西江嚟嘅。咁啊〜好闊嘅呢度係西江其中一個比較闊嘅口嚟嘅。後咧我哋咪講話嗰個荔枝見過嘅嗱，大家睇下我哋箱荔枝係點嘅，就係咁啦。嗱，
呢一箱咧就係我哋箱荔枝，咁佢裏邊有枝葉啊，同埋咧佢哋用嗰個好科學方法咧，就係開咗個窿，倒咗啲水出嚟，佢裏邊係要儲住啲水嘅，令到佢保鮮喺海南島運過嚟噶嘛，咁咧就保到鮮噶啦。老闆就講咗，總之呢一箱咧我就俾咗210蚊箱荔枝，老闆話平均8蚊，淨肉會有8蚊一斤到啦，圍到係啦，8蚊一斤左右咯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出去外邊買嗰啲荔枝咧，當然要睇品種啦嚇嘅 double 嘅價錢啦，差唔多。咁啊，當然啊，荔枝點解會咁貴？因為佢唔擺得㗎，擺多2日就冇㗎啦。通常外出旅行都會帶啲冰嚟保溫，將啲嘢食嘅。有嚿冰仲未用喎，我諗翻到屋企都仲未用啊。未啊，就係咁啊，但係你要有個冰箱。係一個雪櫃咁樣。咁同埋咧，呢個都細咗啦，有機會下次如果要買個大啲嘢，唔使啊，都夠用。大嘅佢會快溶嘅。咁啊係。細嘅先至保溫嘅。係嗱，好似咁樣。啊嗱，你咁樣。嗱，咁樣攝實佢。咁啊吸一吸得實啊，吸唔實咪罷咯嚇。因為我哋啲車仔細咧係咁嘅，等我下次買部路虎嘅時候就可以放多啲啦，係嘛？咩都擺齊咯，呢啲洗嘅啊個菠蘿唔好咁樣擺啊，仲有個菠蘿先至係啊。先頭咧食咗一半喎，咁啊有呢一半啊攞翻去俾個女試下啦，立手㗎嗰啲糖膠啊，好笠，唔擺入去唔放唔到咯。係啊，唔擺得入去啊，擺喺呢度咯。佢應該唔會漏。唔會，就咁。佢唔算話好多汁，但係好甜。仲有好多蕉樹啊，幾多蕉、香蕉。呢度點解會有咁多水產咧？其實係咁嘅。啊，呢度有碼頭啊，運送嘅。跟住古神公路，古就係應該係古鎮啦，神就係神灣。咁啊，所以先頭咧嗰啲神灣菠蘿運過嚟就唔係好麻煩。據說今年咧，其實啲神灣菠蘿都減產，因為啲天氣真係實在太反常啦。真係好食，下次有機會一定要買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成日有時候你要買啱，一定要買啱，係啊，唔好。我哋琴日買嗰個就笨啦，真係，不算啦，5蚊啊。呢間餐廳咧，我哋係嚟過㗎啦，叫13頃水閘農莊。最初咧，我都以為係呢度嘅，只不過先頭見到嗰度燒生蠔咁靚啊，俾佢叫咗我哋過去。同埋呢度咧食燒雞都好好嘅，係啊，你都係揸車嚟到㗎啦，咁啊可以喺呢度試下啦，係咪先？呢個酒樓咁嘅價咯收。燒雞加工，但係加工咧就稍為貴啲啲咁啫。係，佢有好多房嘅，一路過去都係。原來咧呢度係有好多蝦場嘅，食嗰啲羅氏蝦、基圍蝦嚟呢度食就冇錯㗎啦。下次如果我想食咧，都可以揸架車過嚟呢度買啲嘢，但係圍翻到路橋費、油費，咁又好似好多澳門車喎，又一部。咁好啦，咁啊1連2日嘅中山之旅咧就要翻去啦。咁啊，而家係差唔多2點鐘，我哋仲要去簡單充一充電。充電係次要啊，其實咧而家太飽啦，要等一等先至敢再揸車，因為好眼瞓。